我是李芬生，我是高雄美浓人。雅莲呢，是我哋美浓行嘅特产，行嘅客家人嘅骄傲。我回來種雅蓮呢，已經20年了。像我哋雅蓮呢，掌握係中政府，唔是人政府，但是後來中政府啊，冇俾人收嘅呢，佢水冇排放出去，但是雅蓮呢唔會散，讓耳朵我哋天橋往種。我哋種嘅雅蓮呢哦，要改槍啦，我哋我哋要種一些我哋呢要數碼嘅用咯，要設扶貧跟牆台。我哋哦，我一碰到颱風，因為颱風係個太陽會受到影響，唔係講個嚴重，還有時間好幫。我哋雅蓮呢用唔得機器幫，我哋用人工幫。十分大門辛苦哦，要大門做放起來。今嘛是用綁雅蓮呢，雅蓮呢哦，曬到日頭會乾hết。嗰陣我哋雅蓮呢要改做放來綁，整理好嘅送啊傳堂鄉要拿去煮嘅客家食，客家蔬，我哋美濃嘅客家菜當好食。